會覺得咧，其實即使你唔係呢一種你唔支持呢一種路線，其實都應該尊重咯。即係在我睇就係咁。咁但係黃毓民係另一套。咁我覺得佢對香港民主運動嘅傷害咧，其實就正正咧就好多人咧話我受黃毓民咧啟蒙，我就覺得調轉，正因為佢咁樣咧，其實佢導向一啲好多嘅年青人啦嚇，我認為呢啲本來係民主生力軍嚟嘅，即係佢哋本身咧，其實佢都係佢心裏邊老實講，佢受得你啟蒙，其實佢係有嗰種嘅質地啊。即係如果唔係嘅時候，你點講咧？其實啲人咧都唔會咧係會出嚟咧關心社會。咁但係你導咗佢咧，你就導咗佢去另一個方向，其實係即係走歪咗嘅，我覺得。即係本來咧呢班人咧，我覺得佢係真係可以爭取到民主咧，即係一個最即係如果佢正常咁去發展嘅時候，佢可以係即係譬如佢加入社民連、加入公民黨呢啲，我覺得可能喺嗰個貢獻咧係唔同嘅。咁但係因為佢學咗黃毓民啊嘛，你喺佢身邊嘅時候，你唔多唔少咧就沾染咗佢嗰種嘅作風啊，佢嗰種嘅即係思維。但係你可能個底子又唔厚啊。係啦，咁於是咧，我就會覺得呢一啲咧就有啲就誤入歧途咯。所以而家今時今日佢跟住佢班咪咯，即係喺我哋眼中嘅就係話淨係識搶生輝。但係冇論述，亦都冇去每一件事其實都冇去真正思考過，究竟係應該點樣去做先有根有強？呢啲嘢其實都係好可惜嘅。而且最慘嘅一樣嘢係冇道德情操。係啦，即係你冇辦法去咧尊敬呢啲人。你睇翻頭先何志光嘅嗰條片咧，其中講最多咧，何志光就係講緊嗰個界票嗰個咪就係咯。呢幾年其實都係嘅。喂，即係你話黃毓民點解要坐喺度？可能佢唔想即係駁佢，但係另一方面就係，其實你真係冇得駁㗎。喺每一次選舉，你解釋唔到嗰啲嗰啲即係界票嘅問題啦。你最近嘅啱啱係譬如話我哋何君堯啦，就呢個新東普選啊，新東普選，即係講個古仔俾你聽。佢第一個 endorse 楊岳橋嘅，你問翻楊岳橋啊嚇，跟住然之後咧，我記得楊岳橋仲同我講嘅時候，我同岳少講，我話你咪咁老定啊！佢話阿岳少，佢仲同岳少講啊，佢話得㗎啦，我呢邊冇人出去選㗎，新東補選啊乜。唔係佢當時確實係諗㗎嘛，佢其實跟住就嚟咗個係啊，佢根本之前係恥笑梁天琦嘅，覺得根本就唔會當選。梁天琦，然之後梁天琦出嚟，我可以話我人格擔保亦都係受黃毓民影響，亦都係黃毓民支持佢出嚟。啊！你問翻岳少啊，岳少第一個 endorse 岳少去參加新東補選嘅就係黃毓民，而且佢當時話自己唔會出人。係啦，冇錯啦，係啊，所以你每一次選舉咧都有呢啲嘢嘅，你即係解釋唔到嘅。跟住然之後佢最興嘅佢最興嘅回答就係乜嘢？介你咩票啊？有能力你咪攞咯，咩各自爬山啊嘛，兄弟咩兄弟？呢票你㗎，呢票你㗎。係咪先嗱？最叻嘅呢種咁嘅解釋，其實聽過好多次，係啊。咁即係呢啲咪就係你 buy 咪 buy 咯，唔 buy 咁咪就係咯。你點樣批評佢都可以咧，即係能言善道地解釋到嘅。咁但係其實咧就前後矛盾。係啊，所以好傷痛嘅真係嚇，即係每次都係咁，即係同埋就係我哋其實覺得泛民係應該即係企埋一齊，喂，我哋有共同嘅敵人噶嘛，但係即係對唔住咯，到今時今日，其實真係即係我哋有冇企埋過一個陣線咧？即係我唔覺得黃毓民有咯，好慘嘅真係。不過係一個過程嚟嘅，即係雖然嗰個付出嘅代價咧，即係都即係俾咗唔少嚇。但係最可惜今屆佢仍然都咯，有機會贏嘅喎。係啊，呢個真係好可惜。咁呢個係即係香港市民嘅選擇咯。即係始終就係我哋覺得咧，即係。我哋講真話，就將我哋嘅睇到嘅嘢就講出嚟。咁我覺得有時有啲嘢咧，可能真係要接受，就係你要經歷咗咧，你先知道咧，真係自己錯。即係你見到嗰啲一代一代嘅靈童嚇，即係你可能你最初嘅時候，你話俾佢聽咧，佢係唔會信嘅。咁但係要佢自己有嗰個親身嘅經歷，佢自己喺旁邊嘅時候睇到嚇，咁佢之後咧，先慢慢咧，佢會有另一種嘅。所以我有時我會同阿陶君行講啦，即係我話我有時我都同佢講，我話我其實我話喂，你幾廿歲人都唔好咁多怨氣啦。咁但係要話翻轉頭咯，我理解佢哋嗰種怨氣咯，即係只係我覺得好煩啊啲嘢，我唔想再記翻以前嘅嘢。但係我話俾你聽，即係我亦都好理解陶君行或者花生台佢哋一班兄弟嘅嗰種怨氣咯，即係唔係空穴來風嘅，對唔住啊。傑斯係好值得欣賞嘅，因為係充滿住正能量嘅。我覺得嗱，呢啲你要喺D100度要發揮多啲啦，咁啊同我哋嘅聽眾、我哋嘅自己友啊分享多啲你嘅正能量。好啊，時間差唔多嚟到6點鐘啦，咁我哋聽次長新聞之後咧，我哋翻嚟咧就會有
有大5位嘉賓係咪？即係新西嘅候選人。係啦，幾位民主派嘅。係啦，咁我哋就聽一節長新聞先，翻嚟咧咁啊同佢哋傾下偈。